嗱，嗰棵叫做梭羅樹啊，恐龍食嘅樹。哇！而家咧就進入咗古茶樹嘅高幹區，你睇度度都係㗎。啊，一個生態幾好啊！呢啲見唔見前邊嗰棵樹啊？嗰棵叫做恐龍食嘅喎，嗰個梭羅樹啊，要生態非常之好嘅先會國家一級保護嘅植物。呢啲核心區啦，古茶園核心區。我哋而家去揾嗰棵樹喎。嗱，而家啱啱好咧，就有人喺度採摘緊啦。佢哋由今朝上嚟到而家，先採摘咗幾十公斤啦咋，唔係好多啊咋。鮮葉啊，係講緊鮮葉，幾十公斤嘅鮮葉。縮翻個鏡頭，睇下點樣採摘啊！呢度咧核心區呢棵咧係林下喬木啦，即係咩叫做林下喬木咧？我解釋下，即係喺高樹嗰啲下邊生長啊，呢啲咁樣嘅茶樹，咁啊呢啲非常之好飲嘅呢啲茶，通常比較油甜嘅。咁呢度都係。今日呢啲採摘過嘅啦。咁採摘呢啲古樹茶呢，呢啲咁靚嘅生態茶呢，通常係點樣採摘嘅呢？通常都係一牙5、6、7葉噶啦。咁啊，通常呢個手呢去到邊呢，一叉落去呢，好容易斷嘅呢。咁佢就採摘邊度噶啦。咁呢個根據經驗啦嚇。咁譬如話，而家我手呢度採摘，咁呢片咁啊一叉落去會斷嘅咧，咁就基本上採摘到呢度啦。咁呢度就一牙5、6葉啦。咁通常普洱茶特別係呢啲咁樣嘅生態茶咧，冇可能係一牙3、4葉噶啦。一牙3、4葉嘅後邊嘅嗰個陳化咧，亦都係冇咁好嘅。所以呢個亦都係我哋判斷佢後期轉化得好唔好因為後期嘅轉化其實就係茶甘糖嘅一個轉化啦，係一個茶甘糖嘅一個化學反應嘅。咁所以睇下呢嗰個茶樹嗰個生態啦，同埋佢嘅嗰個營養啦。呢個叫雞嘴殼喎，我唔知啊，但係而家比較亂，唔可以採摘住。嗱，呢個似唔似個雞嘴啊？